possibilidade de trazer grandes emoções às famílias e fãs de motorsport para sentir o verdadeiro ambiente vivido no paddock e sentir o Grande Prémio.係咯，佢兩個都喺度讀稿嘅啫。我就知咧，嗱，我哋前邊咧就有點解啊？頭先我問佢，咁點解最挑戰性？佢話咧係99同100嘅分別，1%。你一出錯咧，你就撞欄、攬欄，你就冇得玩嘅。所以咧，你要揸得快，又要唔出錯，只係1%。咁咧就係將賽車手咧就分為兩邊，一邊係男人，一邊係僆仔。僆仔咧就炒咯。男人又要贏咯，跑得快咯。咁佢話啊，我自己喺澳門都揸咁多年，我都唔知我自己係僆，仲係僆仔定係男人都未知。不過佢講得好清楚，澳門爭嗰啲啲嘅啫，就贏嗰啲啲。係啊，所以你都揸過啦，你覺得係咪先？啱，所以咧就你睇到澳門咁多年咧大賽車咧，你睇到好多世界級冠軍係嘛？就佢三不方程式，有啲係歐洲冠軍。有啲係日本冠軍，有啲係英國冠軍，個個都係冠軍。點解最後尾都要嚟大家嚟個大比拼咧？即係嚟到澳門又唔同普通嗰啲 track 場，我一出錯撩咗出去沙池食下草，翻嚟我哋叫朱古力啊嘛，食下朱古力翻嚟又可以鬥過。澳門冇呢回事。嗱，真正嘅冠軍中嘅冠軍，你要做一個冠軍車手啊，定係做一個偉大車手咧？如果你想做一個偉大車手咧，嚟澳門贏一次冠軍啫，咁你有一個偉大車手啊！